年初二係一個叫哇唔知一直點啊想點咁曳嘅呢個喺一個叫唔知咩地方南山好似啊唔係南昆啊唔知乜鬼地方我唔知咩地方做新年咁樣咯，咁咧就可以玩煙花，香港冇得玩，翻大陸玩，唔係好驚啊！我哋啲亂嚟啊，同埋呢啲好渣，我覺得我細個玩過咧，嗰啲咧唔會咁容易冇㗎，呢啲好渣好易冇，呢班細路仔嚟啊！咩啊？唔知嗌乜嘢咯，喺度同埋超多人，唔知嗌咩。一班細路仔咁，當然我都係其中一個細路仔啦喺呢度。雖然我都資歷比較大，好黑喺呢度，一片漆黑，條有邊個講出嚟啊？好大武器。盈盈過嚟啊！就係兩個細路仔係我，冇正途啊！係我屋企嘅新成員啊，堂細佬同堂細妹。咁哇，好啦，幾渣！細個唔係咁嘅喎。有啊！邊度？又嚟啦！喂，我覺得咧啲煙花咧，錄緊乜事啊？錄緊啊！我幫你煙過啊！邊個？呢個你講啦！你又嚟唔好啦，得唔得㗎你？我想影相先喎。影定錄啊！錄㗎錄。啲煙花咧，你頭殼頂喺度爆嘅感覺咧，好幸福嘅咁啊！但係我真係有啲驚。幾靚嘅，你着定點啊？陣間喺頭殼頂度咁樣咧，好近啊！哦，對，哇！邊度睇我頭啊？你啦，係咪啊？咩啊？我唔使我隔離嘅。我隔離啊！我原來隔離唔識嘅。頭先嗰個人啊，而家終於啊呢個咁啦！哇！又係。啲咧震到咧嗰啲我哋啲車咧嗰啲防盜係咁響，都幾細嘅。其實但係我覺得係幾危險嘅。香港禁咗係雖然冇咗，個娛樂但係其實都係安全啲。間唔中還好啦。咁推知家長指引呢度所有小朋友都有小朋友。你驚啊？你喺嗰邊見到好笑。做乜事啊？你喐下。咩喐下？你當然要跟好啦。梗係啦，佢啊，又嚟！哇！呢度靚啊，好似咧喺個頭殼頂好近咁樣。不過每次震完之後咧，都有啲警告，因為啲車防盜系統。你哋要啱。咧大家醒起咧，今日年初二咧8點鐘嘅香港維港嘅都有啲煙花。哇！嚟啦！嚇親你啊！係啊！哇！都好渣呢個好似。不過幾開心嘅，同一個唔同嘅地方裏邊都有煙花。嗱咁呢個咧，我本人覺得係最靚嘅一個煙花嚟嘅，咁就好似係一啲流星雨一樣。好慳錢啊嘛！哇，好靚啊！許願破小朋友。邊個嚟㗎？邊個嚟啊？哇，係喎！哇！呢個好勁喎，真係落到嚟啊，落晒地下。有火跌落嚟嘅。跌火啊！跌隔離架車，好彩唔係我哋架車。呢個壓軸哇！我個堂細佬跑佢嚟好驚啊！佢話燃點，我話睇得啦呢啲嘢。哇！呢個哇！壓軸都係。咁多佢煙花，超幸福啊！哇，好勁啊！哇！呢個好靚啊！同我呢個幾錢啊？我話咗啲50咯，呢一隻賣咩啊？呢隻咪50蚊嗰隻。50啊，我50幾抵玩喎都。有冇啊？好靚啊！而家又燒我啊！點解啊？唔好打埋過嚟啊！錄落嚟仲好啦。你咪錄緊㗎？係啊，但係影到你個樣㗎喎。唔使要我樣嘅，呢啲嘢。得啦，冇晒啦。